即係好緊張啊！今日因為今日嘅嘉賓好靚，雖然我都覺得自己好靚。係，都頗為尷尬啊！睇住你喺側邊講呢啲咁嘅嘢。但係好開心啦！今日帶你嚟我嘅屋企啦。其實而家距離我屋企咧大概100-200米左右。啊，你好犀利喎！犀利在我哋都冇話即刻開始，佢就已經開始到啊！係啊，專業㗎嘛。因為我其實就係喺呢個區大嘅葵青區，我成個嘅童年啦、青少年啦、拍拖啊嗰啲都係喺呢度發生。我其實而家都有陣時會喺度住啦，雖然搬咗出去自己住，但係冇人喺度叫過我影相啦，或者佢哋係完全唔認得㗎，所以係好舒服咯呢件事。我未試過有一個嘉賓係可以咧，我完全唔使講嘢，佢自己就一開始講到而家。咁啊，呢個就係呢個村呢個公園最著名嘅石春路啦。就即刻除鞋睇下你健唔健康啊？健康喎，面有難色啊！但係冇人幫佢執翻對。我一陣翻轉頭，我一陣翻轉頭。啊！你翻轉頭啊！我攞對鞋過嚟喎。嚇！誒等等啊！你唔好咁快行遠處。好輕鬆喎，你試下，你試下。我唔試啦。點解啊 ？Thank you。因為啲人話做呢行會令到你啲身體差咗噶嘛。我身體都真係幾差，所以我唔試啦。係啊，通常都見到啲老人家喺度行啦，見到啲老人家喺度行啦，見到啲老人家喺度行啦。你係咪本身已經度好咗呢啲講咩㗎啦？冇㗎，即刻嚟亂講嘅啫。哦，好犀利喎，真係。好啦，咁其實咧呢一個公園咧係新起嘅。我再細過去之前，佢呢個係個停車場嚟。呢個就最 O.G. 啦，呢個就係 O.G. 嘅。咩叫 O.G. 咧 O.G. 即係 original。哦，你80後。係我89啊，因為你。哎呀，爭少少掹車邊到90。你係由細到大都係即係中意講嘢嘅。喂，唔係啊，我唔中意講嘢㗎，其實。係咩？我因為呢份工或者我做嘢，我先培養咗呢一個要講嘢嘅 skill set 啊。我諗好多人其中一個中意你嘅黨成為呢個迷魂黨嘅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係你好直率啊。哦。我而家攝翻佢串花姐嗰段先。唔好啦。佢話嘥佢時間咁你可以出去先做你自己嘢啦。喂。即係我都喺嗰間房度企咗喺度，俾佢哋不斷問我嘢，然後可能問咗成個鐘咁樣。嗰一下我都有少少覺得，哎呀，你俾唔俾我走啊咁樣嘅。你都係想要 bite 啫，哎，我俾你啦咁。都未叫正式入行，但係你有呢個想法，就證明咗你係呢一行嘅人㗎啦。哦，真嘅。哇哦！回憶的本分中，那個冬天靜靜的相擁。咁媽咪咧就因為佢自己本身好中意唱歌，佢都好中意音樂嘅。即係雖然我都唔係一個幾富裕嘅家庭啦，但係媽咪都好努力去俾我去學唔同嘅嘢，涉獵唔同嘅嘢。例如去家燕媽媽就係佢叫你報名嘅。都唔係嘅，家燕媽媽係個比賽嚟嘅。因為嗰陣時就話成日都參加唔同比賽嘅，咁啱又贏咗，咁跟住佢就有啲 coupon 就可以免費去到學跳舞唱歌，咁我就去咗咯。係啊。你間中學喺附近嘅？附近。即係你由屋企翻學要幾耐咧？睇我步速咯，行得快嘅話，半跑步嘅話可以4分鐘到嘅。咁一定係嗰啲 Sky Fighter 啦。係嘅。你中學係一個咩嘅學生？唔係最乖咯，但係又唔係好曳咯。乖同曳嗰啲冇乜人想知啊！即係你係咪嗰啲即係好多人追啊嗰啲啊？哦，又反而真係冇乜。唔係，因為我中學好多靚女㗎。好奸搞啊！你哋你有冇打排球啊？你平時？冇啊！呢邊咧就通常咧其他學校咧曳啲嘅男仔啊，啲衫搲晒出嚟啊，唔攝衫啊嗰啲。係喎，佢哋都唔攝衫喎。係啊。Hello。揾你。
冇人理我啊！咦，佢唔識啊？嚇？咩話？明星我想喊啊！中華呢個村係好神奇㗎啦。我覺得咧，今日我一定有一個目標，成條片我一定要令到呢一度嘅街坊係要怒敲佢個名。唉，真係心酸。做個訪問，發現自己真係仍需努力啊！咁即係你讀書嘅時候係決定咗做 artist 嘅？我會想做音樂咯。嗰陣時已經好中意唱歌，但係都冇乜機會。但係唯有就不斷參加啲比賽啊，累積下啲經驗啊咁樣咯。咁我想問你啲同學詫唔詫意你係做咗歌手咧？其實有一段時間係俾人 bully 過嘅。係。咁跟住之後，學校嘅時候。學校嘅時候，嗰陣時就係可能自己又好出位啦，即係唱歌咁樣。咁我哋又真係一個讀書嘅學校。我記得嗰陣時咧，有睇 Facebook 嗰度見到啲 comment 好唔開心，就講話因為我攞咗獎啊，嗰啲校際音樂節嘅唱歌比賽咁樣，唔知我攞咗2個冠軍。跟住就成為咗眾矢之的啦，大家都覺得吓，佢都唔係好練歌嘅咁樣。但係你係冇練定係真係有練咧？因為我好細個就開始唱，咁佢哋係可能真係中學先開始唱，咁變相我練嘅時間的確係少過佢哋。咁你嗰段時間有冇因為 bully 你啦，即係可能言語上邊係唔開心啊？都會㗎，因為嗰陣時冇乜 friend 啊，咁所以好多同學仔出去食 lunch 嘅時候咧，我就翻屋企食 lunch。呢個係 sad 嘅喎。少少㗎，不過過咗就冇事咯。幾耐係維持咗呢件事？我諗1年啦。Form 1啊？Form 1啊，Form 1。咁但係耐咗之後，啲人就會即係認識到我咁樣嘅情況就好啲咯。我都見到有啲高 form 嘅即係哥哥仔就喺 Facebook 度講話以前笑佢嘅人咁樣，係咪要講聲對唔住啊？定唔記得咗？總之都係 respect 嗰啲啦。咦？又係同學仔喎，不如走啦！我驚我承受唔到打擊，即係如果再認嘅喎。唔會，佢都望都冇望到。走啦！走。係啊，有位舊生雲浩影啊，黃浩影雲浩影啊，我叫姓歌姓名都唔識，唔係打錯下門樹咯。喂，德哥呢個位都睇到佢嘅阿 Cloud 嘅性格，好真性情嘅人啊！冇預約，係啊，勁冇預約咁樣入嚟，先知。我終於享受到做明星嘅好處。Hello， 你識我啊？係啊 ，Hello。信心翻晒嚟啦喎，係嘛？係，嗰個結界真係好恐怖。係咯。多謝，我好快出新歌㗎啦，拜拜。新歌係你在我的不遠處。雲浩影同學，立即去校務處。雲浩影同學，哇！燒馬魚蛋啦，我要一個朱古力奶。好少見同學仔飲朱古力奶。係咩？我嗰個年代啲人係飲豬奶嘅喎。好似進步咗喎，燒馬魚。馬英九看手錶，雲浩影接豉油。咩啊？咩意思啊？咁咧，你係中意啲觀眾咧迷你音樂定迷你個樣？中意我個人啦，中意我個性格啦。因為我覺得靚人有好多啊，所以我唔 sure 如果有第二個更加靚嘅歌手或者 artist 出現，咁係咪就係會移情別戀咧？好似拍拖咁樣，我覺得。即係如果你個伴侶同你講話，我中意你，真係因為你靚仔啊，你都未必開心。你開心？你好中意唱歌啦，由細到大都，即係你細細個已經開始中意啦。有冇一刻係冇中意嘅？即係冇咁中意嘅？我諗有好幾刻我係唔中意。可能一開始，當呢一個做歌手嘅事業有影響到我嘅愛情生活嘅時候，我都會有問過，我中意唱歌啫，但係咪一定要做歌手咧？因為做歌手其實佢唔係淨係唱歌咁。咁如果另一半未必係咁支持或者咁接受到呢件事嘅時候，其實都對於另一半嚟講好困難嘅。呢一個係有令到我覺得質疑自己，即係到底我而家做緊乜嘢，或者我因為要取捨。咁跟住之後，再下一刻咧，就係當我睇到好多自己嘅缺點嘅時候，喺音樂上面，
就會有一種氣餒，因為其實唱歌係我嘅愛好。當呢個興趣變成工作嘅時候，變咗可能我平時想唱歌輕鬆下，即係好似唱 K 咁樣。但係可能我唱 K 係會聽緊，喂呢個位唱得唔係幾好，就唔係討厭唱歌嘅，而係會覺得，哎呀，即係咪揾個新嘅興趣咧？咁而家好似24小時都會，即係一唱歌就會變咗好似做嘢。我之前個音樂老師咧就好犀利嘅，佢係 train 到我哋係真係好能夠捱苦嘅。我哋練歌咧，可能企3-4個鐘咁樣，就不斷唱不斷唱。咁佢又陪我哋企足3-4個鐘，然後可能有陣時我哋攰啊，想坐，佢就話坐咩啊？我都企緊啊咁樣。佢都經常都會真係鬧大家嘅，咁都訓練到我嘅強大心臟。即係如果有人鬧嘅話，都唔係好會即係影響到啦。俾啲觀眾鬧啦。都 OK 嘅，最好唔好咯。Hello。咁靚我唔認得你。係啊，平時冇咁靚係咪？呢個就係我朋友嘅魚檔，有陣時咧我都會喺度攞啲好新鮮嘅海鮮，佢會留俾我。咁你有冇煮餸嘅咧？嗱，呢個咧我負責攞貨嘅啫，我媽咧就比較犀利嘅。有一段時間，因為我爹哋媽咪其實身體都麻麻地，咁跟住有一段時間佢哋入咗院咧，咁我就會落嚟買餸，跟住然後煮啲劣食俾佢哋拎去探佢哋咁樣咯。我試過整一個桂花糕，唔知點解變咗藍色㗎。我估係佢啲 copper 有啲 chemical reaction， 因為 copper 2，你係咪讀 chem 㗎？唔係。係啊。我有喺嗰個位度派過傳單咯。呢個位咯就係。呢個位啊？哦，你呢個位派傳單。係啊。哦。細聲啲啦。點解要細聲啲啫？又唔係 chef。派傳單我哋派過一次啫，因為嗰陣時係貪近屋企，就話啊有錢做咩唔賺啊咁樣。但係發覺原來喺呢度係會撞到熟人嘅，跟住我就冇再喺呢度派啦。我覺得犀利嘅，即係踏實型咯。即係講真，可以揀噶嘛。即係你例如你讀書，你可以揀嘅就係讀書嘅時候去玩噶嘛。屋企其實由細到大，我都好想快啲真係自己有能力可以等阿爸阿媽，即係唔使做嘢啊，然後或者過啲好一啲嘅生活咁。即係可能好細個，爹哋媽咪都冇乜機會出國去旅行，咁真係去到出咗嚟做嘢啦，就真係可以帶全家人去旅行咁樣。不過大咗之後都覺得金嘅，因為所有嘢乘4啊。嗰啲傑出學生，你係傑出學生咩？我唔係啊，係冇我份嘅，我叫佢加翻我個名上佢先。哇，去到4-6年，你覺得呢個字好遙遠啊？你呢個時候你係做緊咩？唱緊歌。即係20年之後你仲係唱歌嘛？我希望我去到都仲唱緊啦。我覺得我嘅入行之路其實比我想象中冇咁順利嘅。我由細到大都想做歌手啦，咁一直都冇機會，都只能夠係參加啲比賽，希望有人發掘到自己。係真係去到全民造星先至有機會入行。你咪有刻，你咪話俾人 bully 啊嘛？你點樣去激勵自己啊？首先可以睇下自己身上係咪真係有問題先嘅。咁跟住，如果你真係覺得自己做得啱，冇問題嘅話咧，其實 keep 住做自己，然之後耐咗多啲人認識真正嘅你之後就會 OK 咯，就唔好氣餒啊。你當初出道嘅時候咧，你有冇 plan 過出幾多首歌啊？到咩時候攞啲咩獎啊？我冇 plan 過嘅，因為由細到大想做歌手啦。咁但係當真係做咗歌手之後，即係好似個夢想已經達成咗啊！入咗行之後有啲新嘅夢想誕生咗嘅，都想自己有演唱會啦，或者真係可以走到即係有 tour 啊，開到紅館啊，或者開到一個大場嘅 show 都係一個夢想。你有冇話啊？我想幾時係做得到呢個咧？希望3年內。3年內，唔問你做到會點啊？即係問做唔到會點？都一路要向住呢個目標去做嘅。咁我又話我係做唔到我 quit 嘛，唔係咁樣噶嘛。咁可能呢條路唔得，咁啊行下其他路，兜下路，話唔定有一日得啦。除非有一日我真係覺得話哇，我唔中意唱歌，我唔中意音樂，咁我先會放棄咯。但係我覺得都幾唔可能會發生呢件事嘅，係。
喂，佢撳緊電話，係撳緊電話，眼鏡都戴埋嚟嘅。我準備好影嗰張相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叫我 delete 呢張相？好啊好啊。啊嘢飲完啦，出碟喎，聽講你。係，我嘅新碟《Touch of Absence》已經出咗啦，大家可以多多支持。入邊有6首歌，有啲 side track 啦，亦都有我上年嘅派台歌啦。咁就希望大家 support。我要簽名。好啊。去邊度揾你簽名？等你簽名。緣分啦，緣分到咗就會簽到。唱。